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啦，咁咧就我哋嚟到最後嗰個即係 final reminder 啦。咁咧就係啦，咁其實呢家正常咧溫書溫得七七八八啦，仲有2日就考中試。依家錄影嘅時間係4月27號。咁就係啦，咁講下幾少個忠告俾大家啦，咁樣，因為呢家通常同學都緊張，或者都冇緊張嘅，有啲同學就覺得，唉，我啲朋友都考咗試啦，得我一個仲喺度戇居居咁樣，仲喺個自修室嗰度溫書，孤苦作戰咁樣。咁咧就係啦，咁我冇咁氣餒啦，即係其實仲有一個日半就考啦。我喺我呢家錄影嘅時間嘅話，係啦，記住咧，首先咧，就最主要咧就係個時間控制嗰度咧，首先咧記住必答題，我呢度寫咗啦，必答題咧記住55分鐘時間作答，咁就係啦，咁啊27分鐘加27分鐘，咁唔好超時。因為咧，記住咧，有啲同學仔咧，好通常咧，有啲同學仔假設啦，即係我唔擔心咧，有啲同學仔咧就寫唔到嘢嘅。正常如果假設咁變咗出秦始皇啊、文初啊，一定寫到嘢，冇可能寫唔到嘢。你已經基本上好少上網，個個貼題都貼文初，個個貼題都貼秦始皇。正常出呢兩題，個個賣大包，我估80%選題百分率。如果假設選擇題出現嘅話，誒、但係個問題係咩？如果假設咧唔擔心大家寫唔到嘢，最擔心大家寫太多嘢。寫太多嘢，呢個問題嚟嘅，因為即係我講過，好似我以前咧，我有次考試咧就係咁樣，就係、就係我以前好中意答隨堂嘅，因為我係即係非常之一見到隨堂，好中意揀隨堂啊，所以嗰陣時咧咁啱有一次咧就係個隨堂嗰題咧就答得好多嘢，咁我都好有信心係攞好高分嘅，如果我都攞咗滿分嘅，老師俾咗我咁樣，但係我超時咗10分鐘答。咁因為我就係覺得，唉，好似寫都寫唔夠，寫唔夠好，寫唔夠好咁樣瘋狂寫，結果咧就搞到你知有4題一齊，即係有幾題答噶嘛。結果咧，我成日覺得，唉，時間可以買翻嚟，時間可以買翻嚟，但係其實時間係買唔翻嚟啊。結果我就有2題咧，最後係空咗咁樣啦。咁雖然成績都 OK 嘅咁樣，但係好明，但係嗰陣時，但係我覺得如果時間控制得好啲嘅話咧，其實就正常就唔會出現咁嘅情況。所以DSE 都係嘅，即係你嗰個情況其實你如果假設你係超時嘅情況之下嘅話咧，最緊要斬釘截鐵，即係唔好喺度揼，喺度唔好話牛，唔好為咗1-2分而冇咗最後10分啊！呢個係最大嘅忠告，真係嘅，唔好冇為咗1-2分而冇咗最後10分咁樣。咁係啊，即係個情況之下就係咁樣啦。同埋嗰樣嘢就係話係啦，即係記住 time 好時間啦。有啲同學咧會中意做必答先嘅，咁當然做必答先係好啦。咁有同學咧中意做選答先嘅，咁我覺得你唔好臨時轉陣啦。即係如果你假設以前係用啲咩模式答咧，就用啲乜嘢模式答。唔係嘅話，一陣間咧，驚你一陣間你自己無啦，你知考試好中意，我唔知大家中文啊、英文嗰啲會唔會係咁啦？即係我之前其實好耐之前，應該4月頭嗰陣時，都比較忠告大家咧，就係話大家唔好特登試新嘢。即係有啲同學仔好咗以前係考試嗰陣時無啦啦，即係其實我對中史好有信心，但係無啦啦俾我朋友去擾敵啦。即係你知中史好中意，即係啲同學臨夜開 turbo 噶嘛，係咪？跟住嗌咗我去麥當勞溫書，凌晨3點鐘去溫書啊，咁樣啦。咁其實我溫好晒，咁但係我唔知溫咩書啦。好啦，跟住我好眼瞓啦，嗰日聽人飲葡萄式，咁大件事啦。平時我考都唔飲葡萄式嘅，結果咧我去咗2次廁所去咗成，真係好多時間。所以就唔好即係啦，即係你唔好試新嘢。咁呢啲應該正常，你知中文科、英文科應該之前已經有教訓。我想講就係你唔好喺啲即係考中試卷嗰度，你以前係用啲咩模式答嘅，用啲乜嘢模式作答即係即使個方法係錯都好啦。咁呢家冇時間糾正，最緊要有信心，即係有信心萬事足即係即係有啲同學仔即係可能唔知考完其他之前嘅有啲科好唔開心啦，我唔知道啦咁樣。但係其實有時候你自己唔擔心嘅嘢咧，即係你自己擔心嘅嘢，其實有時候係杞人憂天嘅。我眼中係即係。當然我唔知你可能真係好唔開心啊，真係好真係可能真係考得好差。但係咁考差又如何啫？你中試都要面對㗎，係咪先？咁你中試考高兩分，咪可以揼翻勻其他科個分咯。即係以前有同學仔咧就考呢一個英文 oral，咁咧我記得嗰陣時咧，我仲記得佢嗰陣時咧嗰條題目叫做咩？我唔記得 vocational training 啦，vocational training 係即係指職業訓練啦嚇。咁但係咧佢當將 vocational 解咗 vacation 啦。跟即係假期啦嚇，即係佢以為係 working holiday 啲 friend，跟住好有信心，好多陣時會覺得哇 gel 眼
即係好勁咁樣。點知最後即係發現原來出到嚟原來解錯咗字，但係唔緊要喎，最後攞咗 Level 4喎。佢以為原本唔合格嘅喎，即係佢嗰個英文。所以其實有時候即係佢咁多份卷當最高分嗰份卷，所以有時候咧有信心萬事足，即係你唔好你自己信心打敗自己先，你即係最大嘅敵人就係自己。考評嗰都唔係最大敵人。有啲同學係嘅，即係例如好簡單，就好似中試卷咁樣啦。一次咁 touch 講句，出咗句維生，好啦，我真係假設你出咗維生啦，但係假設維生嗰題可能佔2分嘅啫，2分啦，我唔知道幾多分啦，假設2分，可能其實仲係填充題，即係可能個資料問你，可能問你呢一個1898年嘅9月嗰陣時，邊一個發動咗呢個戊戌政變咁樣，跟住就將呢一個光緒帝籌咁形thành，咁問你邊個？咁你其實呢啲歷史常識題就係慈禧太后啦。咁但係你好有啲同學就即刻俾個資料睇到維新運動，即刻就跳咗啦，係咪？但係其實有啲你識㗎，所以其實有時候你唔好自己咁緊張，自己自亂陣腳。考試最大敵人真係自己，考評局都唔係最大敵人啊！即係啦，中谷呢個我自己中谷嚟嘅咁樣，所以安定啲安定啲咁樣啦。咁考試到最後一日啦，我知有啲同學仔咧温咗好多書。温咗超多書，咁温咗超多書咧，就都唔知温到咩地步啦，好似温到冇嘢好温咁樣啦。其實我建議咧，去到最後一刻咧，會點樣做咧？就係將你以前嗰啲考嗰啲卷，或者咧，其實唔係單止考嗰啲卷啊，或者 past paper 答案，你攞嚟揭。你即使周代都好啦，周代今年唔係大熱啦，你都嚟揭。總之你喪揭，你其實有時候你無啦啦唔知，或者可能你學校教科書。你冇掂過嘅，或者你有啲同學係補習啦咁樣啦，補我啦咁樣啦。咁有啲同學可能係你冇掂過學校教科書嘅，你自己攞嚟揭下。有時候可能你冇得睇到樣嘢，真係嘅。上天爸爸咧會俾啲提示俾你，我記得，即係佢無啦啦唔知點解俾你見到一題一句嘢，唔知好重要，咁你又記得入腦喎，跟住嗰陣寫咗出嚟喎，咁樣啦，係真係會咁樣嘅。即係好似以前有啲同學仔考 oral 咁啫嘛，係咪？以前咧即係以前我嗰年代就冇 Netflix 啦，以前我記得我考英文 oral 嗰陣時，我記得前幾日我瘋狂睇英文嗰啲片啊，咁樣睇啲即係睇啲劇啊咁樣啦，跟住就無啦啦就係咯，咁你會記到幾多詞眼噶嘛？我覺得哇個字幾好聽喎，咁樣咁讀下哇 vocational 喎，好似好聽喎呢個字，咁我就記考佢啦。係咪？咁可能到時候真係用咗出嚟嘅喎，係咪？所以我覺得你最好就係即係大包一下，即係你無論乜都睇下，你唔好話呢個 topic 係大，因為其實正常大熱部分你已經温好晒㗎啦，即係袁世凱啊、秦學，我唔相信若果一個係咗拎5嘅人，呢家仲未温到袁世凱，我唔相信呢一樣嘢啦咁樣啦，即係抗日戰爭呢啲正常冇人冇温到嘅，正常冇人冇當然有啲題中參考啊，即係唔係話一定出硬題，但係 I mean 係即係你可以試下有啲冷門，可能革命嘅，咁可能無啦啦今年袁世凱答幾分出革命咧，係咪？咁你知道革命啲窿窿點樣填，咁都好好啊，係咪先咁樣？咁我哋講到袁世凱咁攞幾分，係咪先？所以我建議你最後呢個階段咧，就做多呢啲嘢咁樣啦。同埋我講過咧，都講過啦，就係話。因為呢家都好多散分係，所以入到係，如果你有用熒光筆嘅習慣嘅，我講過啦，即係我會點做咧？我就用熒光筆 highlight 曬呢啲2分、1分、2分、1分嗰啲括住嗰啲間住佢。你寫完一個就打交叉，有啲同學就一定會嘅，一定會漏嘅即係好似啲題咁啫嘛出到好似 MC 題咁樣，例如2分或者1分叫咪西安事變，就係咁白痴咯，係咪？咁冇答西安事變冇分啦。係啦，即係我啊中都係咁樣啦，咁樣咁係咯，就中史科係最後嗰唔係再 econ 係咪？有中史答 econ 都好多同學嘅。中史科差唔多最後科考啦，咁希望同學就即係星期2可以發揮到最好嘅即係狀態，咁就攞到個5+或者5星星翻嚟啦，就咁樣。今日分享咁多，多謝各位啊！呢個中意呢條片嘅朋友歡迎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好，拜拜。